落嚟咧，有請另外一位嘅嘉賓咧，同我哋主講另外一個主題啦。呢一個主題嘅名稱咧，好得意嘅，係叫做經驗的經驗。我哋有請胡國賢先生。梁博士、潘博士、各位嘉賓、各位老師、各位同學，你哋好。我呢個題目咧，其實係以前有一篇文我都用過嘅。咁不過咧，講開呢個對粵劇嘅一個認識咧，我都覺得咧，再用翻呢個題目咧，都係恰當嘅。所以潘步超問我用咩題目，咁我就第一個諗起咧，就希望咧透過今次嘅呢個講題咧，分享一下咧我自己由好細個接觸呢個粵曲粵劇嘅經驗，到而家退咗休啦嚇，咁都仲係咧係好喜歡，同埋咧係雖然咧係自己本身咧係行外人，但係都係咧中意去呢一方面嘅一個欣賞啊同埋研究嘅。咁我嘅題目咧，其實有副題嘅，不過當時咧就未能夠好細緻咁話俾阿潘校長聽。咁就係話粵曲粵劇咧同我嘅一個嘅姻緣啦。其實我對粵曲粵劇咧係正如頭先阿梁博士有講到咧，粵曲主要就係個曲詞上邊，粵劇咧就連個劇本啊，本身成個戲劇嘅效果啊，咁嗰個文學性咧係先至會更加突出嘅。咁我自己咧係響細個嚟講咧，其實兩方面嘅接觸都有嘅。咁喺呢度咧都同大家係分享一個經驗。咁首先咧就係有個聲明先，因為咧嗰個長刊裏邊就話我係一個粵曲研究專家，其實我就唔係研究專家，我係一個愛好者。不過咧我就真係好細個啊，即係讀小學2、3年班就已經接觸，因為我哋嗰個年代啱50年代嘅時候咧，就粵劇係算係一個幾興盛嘅。咁嗰時我好細個，其實即係咩叫文學性我唔知，不過覺得幾好聽啊，幾順口啊，同埋咧即係唔多唔少學到啲嘢，咁所以咧就喺嗰方面咧就好細個咁樣就一路咁沉醉咗喺裏邊啦。咁所以咧喺呢度咧，我首先做一個聲明，咁亦都好強調咧，我而家只係一個行外人嘅或者叫業餘人嘅身份。我自己咧喺咁多年，即係都成50年啦嚇，又多啦。睇大戲啦，而家都有睇，啱早幾日先同太太睇過啲比較年青嘅而家嘅老倌嘅演出啦，咁亦都好多時聽粵曲啦，咁我自己興起咧，咁亦都填下啲詞啊，咁自己都唱翻下，不過就完全係冇學過啊，所以幫腔走板啊，咁呢個咧就，但係咁耐嚟講咧，我都係以自己一個業餘嘅愛好者，所以我亦都希望咧透過呢個身份咧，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呢個經驗，因為我喺個教學上邊咧，我亦都咧係曾經咧係都。好似在座有2位係我當時嘅學生咧，亦都跟過我啲粵曲班㗎，咁到嚟可能係緬懷翻都好多年前嘅一啲嘅經驗啦。今日講題嘅目的咧，其實就係同大家分享，尤其是我知道今日在座都有好多得獎嘅同學啦，啲年輕嘅一輩啦，咁等佢了解一下咧，其實我都係同佢哋一樣嚇，我仲喺小學嘅時候已經開始喜歡粵曲粵劇，咁維持到而家呢個愛好。仍然都係執迷不悟咁，點樣可以從一個經驗過嘅經驗咧嚟到做一個分享㗎。咁喺呢度咧，或者我想講一講咧，其實我好細個時候咧，就都覺得係幾受古典文學嘅影響㗎。因為我哋嗰個年代咧就冇電視啦，亦都冇而家啲咩電腦啊、電子遊戲機啊嗰類嘅嘢。咁主要有3樣嘢咧，係喺我嘅童年嘅生活裏邊咧，作為我嘅娛樂㗎。第一個就係收音機。其實個收音機都唔係我屋企嘅，係我樓下嘅。不過我即係播麗的呼聲咁啊，走去聽下咁啊。咁啊，仲有啲公仔書，有啲連環圖啊，喺飛髮鋪嗰時有得睇㗎啦嚇，好細本嘅嗰啲，咁啊睇到殘晒嘅。咁第3咧就係即係睇呢個粵語長片啊，尤其是啲歌唱片啊。咁嗰時咧就我有個阿姨好中意睇大戲，又好中意即係睇呢啲嘅。咁你知幾歲又可以掹衫尾入，唔使俾錢嘅。佢睇粵劇亦都係嚇，咁啊掹衫尾入，咁就呢啲細路仔睇大戲啦，周圍走，尤其是啲棚戲啦嚇，咁又貪佢有嘢食啦咁。咁喺呢個咁嘅氣氛之下咧，我覺得我係好細個咧，就已經係即係喺一個咁上下嘅一個所謂古典文學嘅世界裏邊咧係成長嘅。咁收音機裏邊咧當時咧我好深印象咧就係有一個叫方榮嘅老先生咧，
佢有啲説書式嘅節目，講下咩七俠五義啊、包公案啊咁啊。臨尾咧，梗係講到咁上下咧，佢就因果裏頭有一句咁，跟住就噏咗兩句好似詩咁樣嘅文詞，然之後且定下回分解咁，又追住睇，就好似而家你睇連續劇咁。不過實用收音機。咁佢好中意咧係講呢啲咁嘅古典嘅小説啊，尤其是嗰啲所謂章回小説啊嗰啲或者係三言兩拍咁嘅七俠五義，我就好深刻印象啦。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啲咧就係真係叫做廣播劇嘅，就連續劇嘅。咁我好記得咧係做過咩《水滸傳》啊、《西遊記》啊，甚至《三國演義》都有嘅。咁有幾個咧，嗰啲聲音我而家都仲即係講翻，我都仲記得嘅。譬如好似有一個叫李平富做個豬八戒嘅嚇，我而家把聲我都仲有少少印象。咁想像佢係點樣嘅形象，其實個真人啊呢啲完全未接觸。咁呢一度咧係對我嚟講咧都有一個幾深刻嘅同埋影響嘅感受㗎。咁至於連環圖嘅更加啦嚇，裏邊有好多關於嗰啲章回小説啊、古典文學裏邊嘅嗰啲作品啦，用公仔嚟到即係表達嘅。咁就唔係而家嗰種漫畫嘅，冇嗰啲咁誇張啊，係好循規蹈矩，同埋咧就有好多文字嘅。咁另外仲有啲係虛構嘅嚇，我好記得咧，我記得有一個叫做咩孫悟空大戰金天馬，咁完全係嗰個作者自己作出嚟嘅一啲古仔啊，咁但係又幾得意啊。咁喺呢啲咁嘅情況之下咧，當然對我自己個人嚟講咧，我好細個就好中意睇古典文學啊、詩詞啊、小説啊呢類咁嘅嘢。咁但係當然呢個影響比較深嘅咧，亦都就係個粵語歌唱片，同埋咧嗰時睇粵劇都有，不過多數係睇棚戲嘅，即係話喺深水埗球場搭咗個棚去做大戲咁啊，掹衫尾入或者係有時有啲罅咁好細個食捐入去睇都得嘅。咁咧就開始接觸到粵劇咧，就有一個好大嘅感觸嘅，就係話我睇嗰啲或者聽收音機就係純係音樂嘅，純係聲音嘅。如果睇連環圖咧有公仔，但係都係文字嘅，係好平面嘅。但係如果睇大戲或者睇粵語長片咧，嗰啲歌唱片咧，就發覺到原來佢結合咗好多嘢嘅嚇，有音樂啦，有影像啦，有歌詞啦，亦都頭先阿梁博士講有啲戲劇嘅元素啦。咁呢啲其實係所謂文學嘅元素，亦都有啲藝術嘅元素喺裏邊。咁嗰個吸引力咧係好大嘅，所以點解我一路嚟講咧係到而家嚟講都係好甚至而家啲粵語長片而家出咗好多 CD 啦，我同我太太都買咗好多嚇，咁得閒無事都翻嚟就翻炒下，咁都幾得意嘅。咁有時我心目中咧，其實我喺我細個咧有好多嗰啲細個嗰啲粵曲，而家有啲都未出到碟嘅嚇。咁但係我腦海裏邊咧仲係記得佢一啲歌詞，陣間我同大家分享翻呢啲咁樣嘅對童年嘅我嘅影響力同埋吸引力。咁當時點解我會到而家仲好深刻印象咧？主要就4方面咧，我覺得咧呢類嘅喺我童年嘅時候粵劇嘅影響咧，到而家咧都仲係深刻嘅。第一就係人物嘅造型，嗰陣時好似冇呢個出過碟嘅，即係唔知係咪冇咗個劇啊？有啊，咁得啦。咁我好似揾唔到喎，有就得啦，最好啦。係咪嗰套啊？我唔知啊，係咪方艷輝、任劍輝啊？咁另外有一個咧就係叫做衛青同埋漢武帝，呢個就係艷陽丹鳳，好似冇啦，係嘛？咁另外嘅關興咧，就我好記得嗰個楚漢爭同埋黃飛虎反五關。點解我會記得呢幾套咧？就因為裏邊有啲歌詞咧，我到而家咧片段成個劇具體嘅歌詞我未必記得，但係中間有一兩段一句咧，就係我好細嗰時接觸咗之後咧，到而家咧都念念不忘，甚至喺我教學啊或者我後來寫作上邊，即係寫作粵曲時候咧，都唔多唔少咧係受到一啲嘅影響，所以點解我印象咁深嘅？咁喺呢度咧就第一個就係人物造型啦，第二就係嗰個粵曲嘅旋律啦。嗱，好坦白講，我唔識中樂㗎，我唔識玩音樂㗎，但係你聽得多咧，即係個耳鬼嘅所謂嚇，就會都幾熟。咁所以好多時咧，好多曲調咧，一聽到嗰個節奏，好似頭先啱啱個序曲一聽，我話呢個我馬搖鈴啊咁即係好直覺，就好快脆已經噏到個曲名。咁呢個對我嘗試去填詞咧都有個方便嘅，因為熟咗個旋律啦。咁變咗就唔使下下即係會，當然間中都有啲即係方腔走板咁再聽翻，咁然後慢慢再執翻正啦嚇。咁呢個亦都係自己一個經驗嘅嘗試。咁第三咧，當然我比較開始後期最接觸多咧，就係嗰個對個歌詞嗰個欣賞啦。尤其是頭先梁博士提到唐滌生先生呢個就係我偶像嘅偶像啊，真係啊。咁對粵曲嚟講咧，佢嗰個譬如話嘅句式嘅整齊啊，對偶頭先提過啦，個對偶嘅工整啊、平仄啊，同埋嗰個韻腳啊咁。咁呢度咧就俾我讀嗰個古典詩詞有一個多啲嘅一個喜歡嘅地方，就係話曲詞係朗誦可以，
或者吟唱都得，但你真係要有旋律唱出嚟咧，粵曲就唱到嘅。咁變咗咧，即係嗰個其實因為你能夠入到樂唱咧，你個記憶咧就更加容易。咁即係幾複雜都好啦，因為你有個旋律去跟住啦，咁你唱起上嚟咧，亦都容易記憶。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我覺得粵曲係能夠可以深入或者廣泛咁樣咧係被接受嘅其中一個好大嘅因素。咁我後來都寫新詩咧，新詩有個唔好嘅地方就係朗誦咧都已經好勉強啦，就要入曲咧當然都得，但係要邊個要全新嘅製作。咁但係粵曲咧，你如果填咗個曲詞咧，你就真係會感覺到嗰個味道喺度㗎。咁當然第四咧就係個劇本本身咧。咁我到後期稍為到升到中學咧，開始對個劇本嘅研究較為深入啲啦，就會發到咧，粵曲有一個好大嘅特徵咧，就佢個劇本咧，個主題係非常之明確。咁雖然咧有啲人覺得係比較俗套啲，但係基本上佢就屬於正面嘅。咁啊，忠孝節義啊呢啲咁嘅傳統價值觀咧，我覺得響當時嚟講，甚至到而家咧，我覺得都係應該值得係去保留同埋發揚嘅。咁當然咧，就響呢個咁基本嘅傳統藝術之外咧，其實有某一啲嘅突破性嘅地方，譬如我睇《帝女花》，你會睇到咧，其實佢唔係淨係講一個簡單嘅愛情故事啊，亦都配合咗一個所謂政治嗰個變化嘅因素。咁其實裏邊咧個人物嗰個內心嘅掙扎啊、複雜性啊，或者由任姐所呈現出嚟嘅作為一個駙馬嗰個智仁勇啊呢三方面嗰個特性咧，其實我諗係喺其他啲劇本裏邊都幾難揾㗎，即係呢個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好突破性。到後來我大個啲，一路睇落去咧。我第一次睇對方嗰時應該都係小學嘅時候。咁但係到一路上中學再睇翻，發覺到而家再睇翻咧，其實有唔同嘅體會嘅。咁啊啱開始諗住幫阿黃兆漢做呢一個，即係今次呢一個紀念文集咧，我就都攞翻啲劇本嚟睇咧，咁都覺得又有少少嘅體會。咁希望可以有啲即係啟發啦嚇。咁當然喺我童年嘅時候咧，呢幾樣嘢個影響都好大嘅，咁亦都咧因為造成我對嗰個粵曲嘅一個因素。咁喺呢度咧嗱，我就講翻啦，因為我就都係憑記憶嘅，所以可能啲歌詞咧可能有啲出入都唔定，同埋我又唔記得晒全個嘅喎，好得意嘅喎。細個嘅童年嘅記憶就係片段嘅，咁但係咧呢幾句我真係好中意嘅嚇，唱翻少少啦嗬，冇唔好，不過我唱得唔好嘅嚇。呢個走馬英雄好得意嘅嚇，遠山千里逐還斷，隨處花香豔。咁我唔記得呢句係有任劍輝唱定係好似係對唱嘅，但係佢兩個咧就係一齊去呢個杭州求學，咁喺路上相遇，不過一人唱一段嘅，然後先至相遇喺個亭嗰度，然後結拜嘅咁。咁呢段咧就描寫佢哋沿途嘅風景嘅嗱其實啲字就唔係好深，但係好靚嘅。如果由上我小學嗰個角度睇咧，哇！點解咁鬼靚？可以寫到遠山千里逐還斷，跟住仲有啲對句嚇，青青柳影邊，悠悠塔影邊係嘛？咁對句有疊字啊。咁我覺得喺我小學嗰個年代咧，即係能夠去好輕輕咁揩到呢個文學嘅門牆咧，呢啲咁嘅句子咧，其實係好深刻嘅印象。所以而家我仲記得翻。我即係仲有一樣嘢咧就。我記得有一次我哋小學畢業旅行咧，我哋嗰時旅行好大陣仗嘅，有機會去旅行，就去邊度旅行咧？就係沙田紅梅谷啊！我好記得紅梅谷咧，咁我就你知我好中意唱粵曲嘅，我細個已經得閒就無事哼兩句，咁我一行咧我就唱呢兩句啊！我同學話你唱咩啊？我話遠山千里逐還斷啊！嗱咁隨處花香豔啊咁嚇，不過就冇塔啦嚇，又冇乜村女啦嚇。但係即係話好多時我好觸景生情咧，就好不其然唱出嚟嘅。咁呢個咧，我諗係嗰個影響係都幾深刻嘅，幾好玩嘅其實。咁另外咧，梁宗仁詩有一段咧，我又到而家好記得嘅就係邊個方艷芬咧，佢同嗰個老蕭就係黃楚山做嘅嚇，即係駁斥佢話女子與小人為難養也咁。咁佢就話唔係啊，女子都有好多好值得我哋去歌頌嘅人物。咁佢就。後邊嗰啲我又唔記得，我係記得頭頭呢幾句。點解咧？因為後來我就都自己作一隻粵劇咧，又試過揾即係偷呢啲橋啦，就將啲咁嘅典故用咗落去嘅。咁呢個即係出咧塞有名啊，飛不咧馳千萬里啊，頭崖信咧國勝蘇眉啊嗱，用咗呢個明妃即係王昭君嘅典故啦。後邊孟母斷機啦，窩黃煉石。我細嗰時唔知咩叫窩黃煉石嘅，大個啲就知啦。原來講女媧煉石。孟母斷機反而識啊，因為嗰時都有好似先生有講過。
咁呢啲咁嘅典故咧，喺一個即係童年時候咧，其實係好深刻嘅印象。咁到而家我都仲記得翻啊。咁啊明飛咧，後來我教書教明飛曲咧，我又攞咗嚟同學講嗱，呢個其實梁秋陣時都有呢句啊。咁我教書嘅時候都好中意攞呢啲做一個例子咁啊，唱翻兩句啲學生好中意啊嚇。不過而家差咗啦，冇練聲啊嚇。好啦，咁第二個對我有印象嘅咧，就係豔陽丹鳳啊，嗰就羅劍郎嗰個角色啊，嗰個角色為之我都真係好突出啊。反為黃千歲嘅角色，我覺得就比較模糊嗰個漢武帝嗰個。咁至於豔陽嘅角色咧，都記得，但係啲歌詞我通常我中意男仔啲歌詞多啲嘅，記即係因為我真係唱平喉啊嘛，所以翻翻個歌詞我就唔好記得。咁呢段咧又係我第一個印象咧，就我學一個成語咧，就喺呢度學嘅。邊個成語就係瓊漿玉液啊！我睇完咗乜嘢叫瓊漿玉液，拗晒頭。咁啊，於是咧就去研究一下，咁啊抄下啲書啊，原來就係講酒啊，原來講啲美酒啊嚇。咁即係其實喺我覺得就係人哋話讀詩經就多識咩草木鳥獸之名啊，咁但係讀得粵曲多，其實都多識成語啊，多識好多呢啲字眼，其實幾好㗎嚇。咁我嚟教學生咧，可以呢個好用。咁呢度有一個好得意嘅地方，你睇下啦。佢嗰段啊，敬請把生五歌後邊嗰度咧，又請設華言，其實都係一定嘅對偶嘅模式嘅嚇。咁啊呢度幽檀香豔韻，呢邊就瓊漿玉液不移針。咁好多時我就即係呢啲咁嘅點點滴滴嘅呢啲咁樣嘅學習啦，或者呢啲嘅印象咧，其實到而家都好深刻嘅。咁我覺得咧係即係我自己可能比較喜歡呢一方面嘅研究，或者都唔係話研究，即係總之自己去得閒去唱下、諗下咁抄下啲資料咁啊都學咗好多嘢嘅其實真。咁另外呢段咧又好得意嘅呢段，哎呀就係講啊應該係阿陳好逑嗰個公主同埋阿駙馬羅即係阿郡主定公主唔知羅劍郎就係衛青啦，就兩個就話一個話殺咗豔陽，一個殺咗佢仔，其實兩個都冇殺到啊，即係保護佢嘅。我個詳細故事我都好有，但呢段咧就幾好玩嘅呢段咯，因為我睇到佢好多口語化嘅嘢。即係話粵曲有陣時當然係要雅，但係可以有一個口語，即係有一個比較白啲或者係即係淺俗啲，但係咧將個人物嘅性格都突出嚟㗎嚇。你實太絕情，亂殺一通咧，真正任性，就似葡萄豔陽冇咗性命，居心可怖，居心可怖，你血淚現分明。咁呢個居心可怖嘅我咧一個疊句啦，我又幾得意喎！原來啲歌詞可以咁樣重疊，即係我哋以前讀嗰啲詩詞，通常係4句8句咧就好少呢啲，係曲先有得玩。咁但係嗰時我未學到，未有機會接觸嗰啲即係話原曲啊嗰啲啊。咁但係呢度咧就開始睇到原來曲係可以咁樣玩法嘅。咁同埋佢譬如話亂殺一通啊，咩冇咗性命啲係廣東口語，殺一通啊，咩冇咗性命啲係廣東口語化嘅。咁喺唐滌生劇本裏邊間中都有呢啲。咁我覺得呢度都係容許。因為我哋都係用我哋嘅廣東話嚟到即係演繹㗎。咁呢啲咧就即係嗱我另外一個仲得意嘅呢個就係《楚漢爭》裏邊咧即係嗰段悲秋就係講咧呢個四面楚歌。咁我細個唔知楚歌係點樣㗎嘛，咁可能用嗰啲唔知咩色。但係我細個睇完呢個劇本之後，睇完呢個大戲，即係呢個係應該係個粵劇電影嚟㗎，係一個粵語電影。我真係以為嗰個就係楚歌嚟㗎。風蕭蕭配慘淡，楚兵苦戰護我關。故鄉恨苦泣孤單，白髮上親盼夜還。又是咩嗰兩句啊？即係寫到嗰種徵人嘅苦，即係嗰苦處啊！嗰啲韻腳又用得好好。即係我細個真係以為原來睇咗。咁我後來教學生教到呢個項羽本紀嗰段垓下之圍咧，我就唱咗呢段啦嚇。嗰時楚歌係咪咁唔知啊嘛？粵曲就係呢段啦，幾好玩嘅咁又幾得意嘅啫。咁仲有一個咧又幾得意嘅呢個黃飛虎花劍關咧，就講關興嗰個黃飛虎咧就個太太即係鄧碧雲做啊，就俾紂王召佢入宮。咁後來尾就喺個摘星樓就因為抗拒紂王嘅淫威，即係喺摘星樓跌死啦嚇。咁佢唔知嘅嗰時，即係聽到就有種咁即係彷徨無主啊，掛住個太太唔知點樣咁。咁呢段秋水伊人咧，一開頭兩句猿啼聲聲叫得我心痛莫名。咁即係寫個當啲亦都比較淺白一啲嘅口語啦嚇，但係就寫到嗰個即係白描得嚟，都寫到個心情。咁點解我會講呢一個咧？因為咧一陣間有段古要同大家分享翻嗰段古嘅，就係一個試題啊！
我嗰年咧考過，我哋嗰年都叫小學會考咁啊，曾經有一個試題就係咁樣嘅。我唔記得，總之將兩句説話撈亂晒嘅。嗰時冇讀過李白嘅下江陵啊，其實呢兩句係人都識㗎啦。如果有讀過嚇，但係我嗰時就可能老師冇教到啦嚇，即係課外閱讀又未有啦嚇。其實呢兩句應該係兩岸猿聲啼不住，輕舟已過萬重山係嘛？咁啊，其實我覺得嗰時考咧就，如果係你識嗰兩句讀過李白嘅詩，就唔係考你嗰個即係 Scrabble 嚇，將嗰啲字重組嚇，就考你記憶力。但係嗰時我冇讀過嘅喎，咁如果我好記得嘅，我自己做緊乜嘢咧？就係我係咁樣將佢 combine 嘅。兩岸猿啼聲不住，舟已輕過萬重山。咦，都幾通嘅喎，係嘛？都幾通嘅。雖然平仄唔啱啊，佢冇話係詩嚟噶嘛，總之叫我重組句子，使到佢通順啊嘛。咁點解你留意下啦？點解我會有猿啼聲不住，咪猿聲啼不住咧？其實就因為黃飛虎反應關嗰幾句，猿啼聲啊聲，咁我就好直覺猿啼聲不住，咁又通嘅喎，係嘛？猿啼啊嘛，聲不住啊嘛，即係猿啼聲聲一樣意思。咁其實嗰句咧好明嘅猿啼聲都喺呢度偷出嚟㗎，不過佢改，咁我又將佢還原翻呢一個，就還原唔到，還原一橛咁樣啦。咁啊，舟已輕過萬重山，又係我又唔知原來應該兩個平，呢個呢度上面仄聲，下邊應該用平聲㗎嘛。輕舟㗎嘛，但係我又嗰時未識呢啲咩平仄啦，小學生先識嘅。咁啊，總之都通順咁啊，算啦咁。我唔知啊嚇，唔知佢嗰時嗰個改卷，我唔知當嗰陣時改卷點俾分。不過如果照計咧，就應該創意分就應該滿分㗎啦嚇。啊，但係如果準確性咧，就可能就唔得啊。咁睇佢考我準確性定考我創意啦。咁啊嗰時真係㗎，我記得係即係猿啼聲就係響呢度嚟嘅。所以我覺得有時粵曲對我嚟講都有一啲幾有趣嘅經驗嘅回憶分享。咁其實總括嚟講咧，我覺得咧響呢個即係我小學嗰時接觸過粵劇啦，其實已經對我嚟講咧都學咗好多修辭技巧。譬如頭先講嗰啲對句啦嚇，咩青青柳影邊啊，悠悠塔影邊啊咁。另外啲疊字啦嚇，青青悠悠啊，猿啼聲聲啊，或者風蕭蕭啊咁呢啲咁嘅疊字。咁啊疊句又有頭先嘛，居心可報，居心可報啊咁。咁啊，仲有啲押韻唔使講啦，粵曲一定要押韻啦。仲有粵曲嘅押韻咧，就幾個寬鬆嘅嚇。咁我初咧就學人哋填詞就唔知㗎，亂嚟㗎嚇。有啲都唔通韻又通。咁後來咧就睇得多啲劇本就自然知㗎啦。咁啊知道邊幾個可以通韻，邊幾個唔通啊。咁慢慢自己就自己摸索出嚟㗎。咁啊當然粵曲仲有好多用典啦，好似頭先個咩出塞有明妃啊、孟母斷機啊呢啲咁啊，原來可以用典嘅喎，咁啊仲有用語啊，呢啲成語啊，咁啊瓊漿玉液啊，或者甚至成句詩用咗落去㗎。我後來即係睇下唐滌生先生嘅裏邊啲劇本咧，都有好多係能夠咧係好善用住呢一方面㗎。咁當然亦都有純粹白描嘅地方啦。咁啊仲有啲不避口語啦，咁即係話喺雅之中咧，其實有啲或者配合個劇情啊，或者表達嗰個人物嗰個情緒啦。咁有時一啲即係譬如話好似頭先嗰個冇咗性命啊，咩亂殺一通呢啲咁嘅字眼都可以用落去。咁仲有其他啲就唔再講啦。好啦，咁講下我童年嘅經驗之後咧，就開始講翻我到大個出嚟教書，同埋一路後來學習嘗試寫作嘅經驗嘅分享啦。咁喺教學上面嚟講咧，其實喺正規嘅課程裏邊咧，我哋嗰個年代，我啱出70年代初出嚟教書啦，其實就即係冇乜呢一方面嘅元素。而家好啲啦嚇，而家甚至粵劇好似都響個無論係音樂科或者係語文科都已經可以即係容納咗落去啊，甚至好多發揮嘅地方，或者尤其是而家中文部嗰個咁快，咁我要講快啲啦。咁第一個就借詞發揮啦，第二個就係新瓶舊酒，第三個憑歌寄意。咁我好快脆講一個。我記得嗰時教過浪淘沙呢個即係你喐你後住呢個啦嚇。咁我好簡單就教呢個就最好玩咧，就攞鳳閣恩仇俾你唱胡地曼歌出嚟。哇！我話佢成個都抄晒咁滯㗎啦，不過加啲減啲咁嘅嚇。咁當然呢個咧就即係一個新曲嘅譜咧，咁用呢個咁亦都幾得意㗎嚇。咁我又咁另外有一個咧，譬如我調翻轉頭啦，有時我粵曲班教啲學生嘅時候咧，咁唱到帝女花呢段嘅時候咧，譬如兒齊只食周朝粟，咁我問啲同學你識唔識解啊咁？咁實唔識解㗎啦，係嘛？咁我又解啦嚇，叻啦嚇，話俾人百兒叔齊咁啊，又乘機又講隻故仔佢哋聽。咁好多時利用一句半句呢啲咁樣嘅曲詞咧，又可以咧講出一個故仔，或者甚至當然咧，如果成個劇本去介紹或者介紹帝女花木咁啊，可以講下關於呢部分嘅一啲嘅歷史啊咁。
咁另外咧，新瓶舊酒咧，譬如我記得我嗰時教燈樓啦嚇，咁啊咁朗誦都得嘅，但係咧，我其實原來可以用中版嚟唱出嚟㗎。啊，花近高樓啊，傷客心，可以好沉唱啊。咁啊，你自己其他唱落去啦。咁後邊嗰個都係黃庭堅嘅《清明我》嗰時，我記得我哋係咁樣用嗰個中版去唱出嚟。咁當最尾你可以整個捆花嚟到收佢嘅嚇，係嘛？啊，即係咩可憐後還似啊廟，日無聊為兩夫飲，咁啊又得嘅嚇，隨你啦嚇。咁另外一個咧，我又幾好玩嘅，就係教到西江粵嗰度咧，我就覺得原來可以用一個快二樓去唱出嚟嘅。即係唔需要，因為我唔識音樂㗎，我唔識自己作啲詞嚟填，即係作啲音樂嚟填落呢個，即係揾啲詞嚟譜個曲。但係我就真係試下揾啲現成啊，原來有啲真係現成嘅可以套落去嘅。譬如呢個咧，用快二樓唱都幾好玩嘅。醉裏且貪歡啊，笑啊，灑愁那得啊功夫。近來此覺古人書啊，信着傳無是處。咁到最尾嗰度你又可以用翻個捆花收㗎，即係嚇。子兒從東腰來扶啊，咁啊停一停啊，以手推從若去，咁啊就變咗啊，可以即刻收得好好啦。其實咧嗰時我仲記得教嗰個，我記得嗰時教呢個孔上桃花線咧，我哋有餘韻呢一出教嘅，即係而家冇咗呢個啦。嗰段嘅西江粵一樣啊，嗰段仲好唱，因為咧嗰個意境啊，嗰個氣氛仲好啊。嗰個柳敬亭呢段嘅，係咪呢個蘇坤生呢段嘅唱詞啊，幾好玩嘅。咁你可以即係有機會抄翻嚟自己用。總之西江粵咧，大部分都可以用呢一個方式去演繹嘅。我自己呢個我自己嘅體會啦。咁另外咧就尤其我教粵曲班嗰陣時候啦，或者有時教書都好啦，息夕啊過年咁啊，同我哋唱下《花開富貴》啦。咩時節就唱下啦。咁我後來去咗孔教學院做校長，咁又我自己都有隻孔聖族人同佢哋唱下啦。咁以前我教天主教校咧，又再有啲聖誕粵曲同啲學生唱下咯，又幾好玩嘅。即係用啲粵曲啊，咁有啲我兩位同學仔都回味翻下，嗰時都唱過啦嚇。咩歌謠畫梁啊，樂滿德啊，愛啊師友合慶齊啊，來記唔記得幾好玩嘅。咁另外咧就當然除咗應節之外咧，有時係唱啲德育歌啦嚇，咁亦都俾學生有時係用當 choir 咁小組去唱啊，俾學生有時係用當 choir 咁小組去唱啊，敬老頌啊、梁思頌啊等等。咁呢度咧我諗我唔演繹啦，因為時間嘅關係。咁另外咧就講到創作啦。咁我自己咧其實喺膽粗粗啊，我小學嘅時候咧已經學人作粵曲㗎啦，不過作到我嗱啲韻都唔識，平仄又唔識啊，亂晒龍啊！我最記得我第一隻嘅叫做咩咧？就叫武松打虎，亂晒龍嘅咁但係後來咧自己慢慢去玩啦。咁第一種咧就係當然係初步咧，梗係學埋啲曲，學埋啲詞啦。第二咧就唔係啦，試下文本互攝，即係攞啲古典文學嘅作品咁試下將佢改為粵曲嚟唱，幾好玩嘅原來有。咁第三咧當然咧就試下揾啲劇本去做啦。因為點解呢？一陣間我會好快脆交代嘛。第一個譬如好似《帝女花》呢一句啦嚇，纖衣無力金蓮世，並輟何堪力長途咁。呢個長平公主即係以為周世英會接佢翻去，好開心啊！咁我咧就自己後來作咗隻粵劇叫《兩隊恩仇三或者武俠片》嚟嘅。我本來出去寫武俠小説嗰時受金庸影響，後來寫唔成咁啊，為咗寫劇本啦。咁呢句咧就係嗰個女俠唱嘅嚇，纖衣天涯悲酒至，金蓮無力怨路長。咁係咪直情喺度即係詩意詩詞都齊晒啦？咁後來我自己諗下，死得嗰個女俠嚟嘅喎，點解叫金蓮咧咁？咁諗下又唔緊要啦，紮腳穆桂英都得啦，係嘛？所以冇所謂啦嚇。即係咁跟住咧就。我好記得呢個《大明英烈傳》啦，《秋的懷念》呢段好好聽嘅嚇，吳君麗、任劍輝嘅又係戰地容記啦，憑烈女魂心別向啊，今晚迎來陪甜生氣，因有暖涼，我對佢不勝敬仰。咁仲有後邊㗎嚇。咁我自己後來作嗰個《陶溪説》咧，我就講佢送別咧，就偷咗呢一段啊嚟到改啦。戰地危機啦，憑蜀虎得以消災解報，此際離別啊，悲歌訴，且盡葡萄。
盼烽煙早清掃，其實呢啲係詩意詩詞嘅好典型，咁冇所謂㗎。即係我覺得我哋自己自娛啊嘛，幾開心嘅。咁至於文本故事咧，就係、我自己其實中意寫粵曲啦，後來我又中意寫新詩啦。我亦都嘗試過將新詩同埋粵曲咧一個融合。咁另外咧，亦都將古典詩同埋粵曲嘅融合。咁呢度舉一個例就算啦。我就曾經咧寫過一個新詩就叫粵劇啊，就分咗4幕嘅。第一幕就唱做念打，咁唱開頭呢幾句就係咁嘅。公烏撩烏撩公烏，咁呢個就即係大家知道係張良壽詩第一句啦嚇。咁裝扮嗰啲舞台，抽絲不外，花旦唇間一句抽象的詩白，描寫個對個粵曲嘅嗰個唱詞嘅一個，我自己用新詩去演繹嘅，都幾得意㗎。咁另外咧，亦都試過咧，就即係用一個即係粵曲嗰啲詞語，有啲人話我啲新詩有啲粵曲味，就係可能就講呢類啦。也罷罷啲字眼咧，其實係粵曲唱㗎。也罷多變啲人生元展納入公式化了的唱做念打。咁呢個舉一個片段嚟啦。咁另外咧，譬如同古典詩融合咧，我就嘗試將呢個陶淵明嘅《歸園田居》同埋《歸去來辭》嘅一啲文詞咧融合咗咧，變成一個叫做《淵明歸里》嘅一個粵曲，我自己創作㗎。即係開頭嗰幾個風輕俏，客舟搖，隱約晨光天漸曉，此際辭官歸里，喜南園。後邊嗰度啦，城本外幽山，笑無色俗韻。笑無色俗調佢應該係韻嘅，不過我因為要押韻嚇，所以又將佢即係色俗調。誤落網塵途之擾，作非金絲閣安朝。還我本來我欣然傲笑咁係咁啱兩句啦。好啦，咁後邊嗰度即係少陵秋氣，我呢個翻我演唱過啦，我學校。好，第3樣咧要好快脆講講就係個脫胎換骨，其實就係帝女花對我一個好大嘅啟示，因為後來我研究帝女花，原來發現到佢有出處喎，就係清代黃薛清嘅《倚情樓7種曲》。其中嘅第一出就係第一首，即係第一種曲就係《帝女花》。但係我睇翻個原來嘅劇本咧，因為黃薛清就係清朝嘅一個戲曲家，佢裏邊其實係歌頌呢一個清帝對嗰明末遺臣嘅體恤嘅。所以成個劇本裏邊咧，其實係冇咗我哋喺《帝女花》裏邊見到嗰啲咁嘅，即係咩先帝咩眉狀皇陵嗰類咁樣嘅嗰啲咁嘅智人用嘅表現，咁啊唐滌生透過呢個劇本咧，將佢加強咗周世顯個角色嗰個同埋徐平公主嗰個角色嘅呢一方面嘅即係忠孝節義嘅成分。咁其實係一個俾我一個好大嘅體會啊，就係話能夠將一個簡單嘅愛情故事咧，仲要咧係反映到一個所謂智人用嘅一個表現。咁呢個亦都係受到呢個影響咧。咁後來我又原來再睇到咧。佢原來黃薛清唔知有7隻曲噶嘛，我話偷咗第2隻啦，就陶溪雪啦。咁佢呢個咧其實就講喺三藩之亂嘅背景裏邊咧，講有一個叫做吳絳雪嘅才女啦。咁因為佢丈夫病死啦，就嗰個永康嗰個縣即係城咧被困，咁嗰啲長老嗰啲即係鄉紳父老逼佢要嫁嗰個賊人先至解圍咁即係。咁歌頌呢個吳絳雪嘅所以叫陶溪雪嘅一個忠烈。咁我就嘗試咧，除咗呢個之外，就加插咗嗰個佢個丈夫個徐明英嘅角色，加強咗。咁即係由一個本來一個好簡單嘅商人，即係冇嗰個劇本粵劇本冇乜嘅作用嘅。咁嚟到加強咗嗰個對嗰個戰爭嘅一啲嘅體會啊。咁呢個係我個劇本嘅一個嘗試。咁可以簡單講，即係話。我同大家今次分享嘅經驗咧，就希望咧係反思到咧，即係其實我哋除咗自己中意唱中意聽中意研究之外咧，其實透過咧亦都可以結合語文教學嘅。有2方面可以睇嘅，第一就係粵曲嘅遣詞造句上邊啦有好多種修辭法成語典故嘅認識同埋咧古典文學基本嘅，即係頭先梁教授都講過啦，即係咩韻律平仄嘅對象，咁其實都好多學習嘅地方。第二咧就更加而家可以
大家探討尤其是唐滌生嘅粵劇咧，佢裏邊嗰個主題內容嘅探索。因為而家咧雖然話有萬幾個劇本咧，有好多比較都係即係抄嚟抄去啊，或者即係嗰啲劇本嗰個劇情都係好基本嗰個傳統嘅觀念。但係如果你攞翻啊唐滌生嗰幾隻劇本嚟睇咧，你發現原來佢係能夠將原來嘅劇本點樣脫胎換骨啊，點樣去除咗承傳發揚原有嘅價值觀之外，亦都有啲現代人嘅觀點啊，對愛情嘅睇法啦，對人性嘅即係善惡啊，或者甚至嘅衝突呢方面咧，係有一定嘅現實性同埋現代性，係值得我哋咧喺呢一方面咧可以好好咁樣去即係深究嘅。咁我寄望咧就係話未來嘅粵曲同埋粵劇嘅創作方向，第一始終咧，我覺得粵劇都係雅嘅文學嚟㗎。雖然佢係有因為口語化或者要普遍化啊，咁又不避一啲嘅通俗，但係希望咧喺雅俗共賞之餘咧，仍然係以呢個雅為主，就唔好太過俗化。因為譬如好似好坦白講，譬如好似《鳳閣恩仇美》開頭嗰段咧，其實都偏向雅，但其實都唔係好雅㗎啦嚇，即係好多抄下嘅。咁但係都叫做幾好睇，但係後邊嗰度咧已經就好通俗化㗎。咁即係我覺得，如果劇本嚟講咧，當然睇你嗰個娛樂性啊同埋文學性中間嘅取捨啦。另外一點我更加好希望咧，喺個內容主題上邊咧，仍然都係用古典作為一個取材，即係話當然有好多現代化嘅現代劇啦嚇，喺國內都好嘗試呢樣嘢。但係我始終覺得，如果都係用翻一個古典嘅背景嘅 setting 喺度咧，就會即係好玩啲，同埋喺裏邊咧借古喻今一樣可以達到咧係現代人嘅一啲嘅意識嘅。所以我點解我寫粵曲同埋寫新詩係兩個唔同嘅 mind 嘅？寫新詩我寫而家古典，即係寫粵曲我係從古典嘅角度，但係都可以希望反映到現在嘅一嘢。咁所以我最後咧就希望能夠用優雅嘅詞組做一個包裝，等觀眾沉醉亦沉溺於古典嘅氣氛之內，然後潛移默化感受到作者對人性深刻而獨特嘅體會。多謝大家。多謝晒胡國賢先生。咁啊，在座啦好多學校嘅老師喺度啊。咁啊，而家咧我哋嘅新課程底下啦，德育及公民教育嘅推廣咧相當重視，希望咧胡先生多啲創作啊，尤其是德育粵曲啊、聖誕粵曲啊等等啊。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有請今日最後嘅一位講者潘寶超博士。